朱古力與 chocolate ring 係啊，不如你好中意 chocolate ring 啊，你講解下啦。呢個就係講緊咧嗱 chocolate ring 下，大家睇睇先。咁就係咧就呢個嘅 PMQ 原創坊，咁咧就喺中環荷里活道嘅，咁就係講緊咧嚟緊咧就會用一啲優惠嘅價咧租俾一啲嘅本地嘅設計師或者本地創業嘅即係鼓勵本地係啦，咁就俾佢哋喺嗰度咧擺檔。咁啊租金啊有啲啊話1萬至2萬到啦，600零尺咁樣就係啦，有租金優惠。咁就如果你講中環地鋪嚟講，或者即係中環鋪嚟講，1萬零2萬蚊咧就真係都幾抵㗎啦，因為中環地價貴啊嘛。咁所以好多嘅本地有品牌或者甚至好想創業嘅年青人咧，都想去嗰度咧就去租鋪頭啦。其實 chocolate ring 仲有一樣嘢咧，都係新聞嚟嘅，咁啊真係可以冧埋一齊嚟講嘅，就係嚟緊暑假最勁會係咩嘢啊？最勁嚟緊暑假世界盃啊嘛，就世界盃啦，係世界幾日咋？係啊，世界咁似我哋呢個係 SOW 用唔係 TVB 啊，睇一睇啊嘛，興奮。但係你嗰啲仲有幾日假嗰啲係嗰啲咧，嗰啲睇晒波。唔係啊，我想講睇世界盃嘅 solution journalism 解困新聞學角度個社會意義喺邊咧？嗱，睇波好開心啦，睇波都解困，但係要解困嘅話，個負面意義喺邊度啊？個負面嘅意義，即係你揾到個負面意義，你咪揾到解決問題嘅方法咯。捱夜咯，係嘛？睇波睇波唔賭波，啱啦。你睇波，佢唔睇波，佢仲清楚過你。唔係我要你賭波嚟。馬會嘅口號，我今次要講。睇波唔賭波，馬會口號。唔係，我覺得睇波唔賭波係就係一個口號嚟嘅。係。咁但係我知道有啲人咧係賭波唔睇波添嘅。誒有啊，真係有啊，有啲真係有嘅。非洲聯賽嗰啲都買好直播嗰啲買咗之後，跟住瞓覺，跟住起身佢輸咗啦。北歐嗰啲芬蘭啊嗰啲有得買嗰啲有冇踢嗰場波都唔知。我冇聽過有人話輸咗，佢哋成日都買完之後我瞓。咁所以咧，我覺得賭波唔睇波，甚至乎係變成沉迷賭博咧，就反為要係關注嘅。係，冇錯。咁但係我覺得 Chocolate Rain 都好厲害，真係好勤力，真係超勤力。點解咧？因為咧，佢將會咧而家喺崇關後邊，即係我哋尋日泊車嗰度後邊啊，係會做一個設計展覽，係就係咧想塑造翻咧舊時喺屋村天台球場踢波嗰個咁犀利嗰個情況出現，因為 Chocolate Rain 好中意嗰啲嘢㗎，嗰啲懷舊，好中意嗰啲懷舊嘢。咁咧就透過呢個咁得意嘅展覽咧，就再同平和基金合作，就宣傳唔好賭波嘅信息嘅。就淨係熱愛足球。咁所以我覺得呢單新聞係有即係有連貫落去嘅，即係譬如4月，跟住5月就再 promote 6月咁樣。咁所以我覺得係 OK 嘅喎，真係。咁所以呢單新聞個解困角度咧係可以冧到去世界盃，同埋冧住唔賭波。咁所以咧呢單咧就係我哋今日真正嘅 A 嘅解困啦。